又返嚟下集啊！追太史慈下集。回營休整，大丈夫生。冇理由㗎，冇理由就咁結束㗎。我係小喬，會為咗你而努力。我唔要努力啊！我唔要你嘅努力啊！我唔係要你嘅努力啊！點算啊？唔係喎，太史慈家係咩啊？會稽喎，好似係嗰啲建業江陵哇！江東嗰頭有乜嘢啊？蕪湖縣城南昌鄱陽好似係喎，華陰啦，太史慈寶寶，快啲出嚟啊！有個差咧，又唔算好差，好但又唔係好喎，呢下先大鑊啊嘛，因為又唔算好歪，出得都 OK，但係又冇太史慈，我唔開心啦。